隊長嚟。支咪使咪幫你拎住？好。你會騷擾佢先。使唔使計？使唔使計？一路㗎啦。boom boom boom。哎呀！你熱身啫，你熱身。佢踩做唔到啊！嗱，無論如何都係中咗6號同埋踩咗界啊！好，第2球。拜拜。犀利嘅，中咗4號。緊要。但係反翻。OK， 咁即係話又嚟翻白隊呢度啦。咁啊，白隊呢邊咧要打2字啊。啱啱你打咗2啊 ，OK 啊。你啱打過佢1次㗎，打多佢1次，打多佢1次就 OK 啊。你知唔知2號係？打佢 twice。哇！2號係邊？你講咗2號喺邊度先？中咗2號啊！嗰度。OK。哇！好精準啊，答得。好嚟啦，界啊，老仔。好踩界啊！加少少。7號啊，中咗。得。命中率好高喎！追翻，Sandy 追翻，藍色係落敗嘅，藍色中晒啦！藍色係咩？係輸嘅顏色。藍色係優勝嘅顏色。喂，唔好出先啊！呢度，就算掉好，掉佢先，唔好聽佢講，出力！苦肉計想掉佢個樣多啲嘅，可以，都冇所謂，有2球機會，你有1球，掉佢。好，可以。真係用咁嘅策略，真係冇啊！做咗正經嘢先，我驚你上唔到媽媽唔好啦。3。哎呀！仲有1球，你射呢？但係佢好準㗎嚇，好過你啊，掂都掂唔到啊！嗰樣嘢好難啊，一直要見3號，係啊 Jeremy，冇壓力嘅。哇！係啊！1號都未掉到啊！有朋友，咁我冇壓力嘅一騰，唔好踩黃線，唔好過，記住唔好過。冇緊要嘅，因為中咗都等先，嗱你又交過咗啦，你又交過咗嘅，後多少少穩陣，所以你係可以掉中嘅。唔好俾佢哋捉到，唔好俾佢哋捉到。係 way，有冇間尺？冇間尺。有冇 top shot？哎呀！可惜唔緊要㗎，佢哋全部都中㗎。唔緊要㗎，可以繼續加1㗎。 OK 㗎。冇壓力，完全冇壓力。好啦。白軍啊，會唔會佢哋一陣間真係1都開唔到咧？我到 AK 啊，到 AK 啊。有少少擔心啊。可能後追可以追到啦。好，到白隊。邊個啊？白隊而家係3係咪？仍然都係。係啊，我哋3。仍然要攻Anson3。Call，Anson Call，Anson Call。我哋有個干葉衫喺度。Anson Call，Anson Call，Anson Call。OK。好啦，到男隊呢度啦。好，男隊繼續。嗱，壓力係好大㗎，因為真係未開齋啊！剩翻2個啫喎，係咪？剩翻2個隊員㗎嘛？定係 last 啊？仲有2個係啊。OK。唔緊要嘅。有啊。1分都攞唔到咯。有啊。加嘗試啊。講真，視力真係視力。突然間睇低咗。係啊。喂，1分攞唔到都睇你哋想我哋移低。零的入波。哇！賺到啊！正到啊！好似贏咗世界盃咁啊！由佢哋啦，佢哋咁。其實幾難追嘅，因為而家係當贏咗。OK。開齋啦！到睇㗎，我哋呢邊到睇㗎。哇！睇㗎。係啊。我係黃牌之一啊。Tiger 全能型，我哋會玩日日咁樣。4號。我哋有入波啊！
連個7號都穿埋啊！唔該曬工作人員。未去到7號咧。得㗎啦，工作人員。唔好俾佢黐啊！唔好俾佢黐。係啊，好，4號，繼續攻個4號。哎呀！全部都係包圍住啊！大老虎仔嘅動作好標準。好啦，到藍隊。係啊，兩個波嘅，你會唔會一個波係2，一個波係3咧？即刻可以啊！咦，有啲特別喎呢個地方。繼續整咩名堂啊？射波啊！哎呀！嗱，即係如果你之後兩球都唔中，翻嚟㗎啦！我哋嗱，你哋兩球都唔中，你兩球入咗，我哋打和啦。係啊，黐線，我哋贏緊，點解要接受呢啲嘢啊？呢度交俾我哋嘅猛將兄陳生，4號陳生，哇！爭少少。一球。今日白隊有啲運啊！簡單嘅球，哇！再啲人心諗做咩唔入？好入埋都冇得贏，整低係一個。李師傅，打埋俾我。Frankie，嚟，你嗰日一個波打曬2、3個啦。跌曬都計㗎。跌曬嗱，你打你 lucky 喎，賺曬佢200落嚟。嗱，跌曬，你一個波摧毀個架佢，我當你贏，你試下，你震甩曬師傅嚟㗎嘛？哇！追唔到，中個8號，陳水飛，哇！佢用嗰個策略想震到㗎啦。哎呀！之後到 Anson Lo 啦，我哋係咪啊？仲有我哋掟曬㗎啦，玩完啦，我哋贏得夠多㗎啦，贏咗啦，白色贏咗，因為白色去到4號，係咪？係，所以我哋俾掌聲，勝出嘅隊伍就係先贏一局啊！果然就係藍色係咩話？藍色係咩色話？唔好再練啦，藍色係嘅顏色啊！勝利嘅顏色係嘛？非常之可惜，係憂鬱嘅顏色。哦，唔緊要，只不過係第一個競技賽啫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有第2個競技賽。係，放心，立即就係第2個競技賽。如果贏嘅話，就可以追翻。係啦，可能會係咁。綜合。